嗱，美股、港股都回升翻啦，咁係咪好好嘅時候兜底入市呢？咁我想講呢，短期同中長期嘅問題啦。而家簡單嚟講呢，中長期呢係好大件事嘅，中長期係非常大件事。而家美國對中國嘅打壓係升咗級嘅，不過升級嘅範圍呢，大家係睇唔到嘅。升級嘅範圍喺邊度啊？就係航運啦，就係呢個文宣啦，甚至一啲咧國際性組織嘅職位咧，都將所有中國人咧排除喺外邊。呢件事咧係會 escalate 得好快嘅，而家係冇人講嘅。OK， 唔好見到而家定一定個市咧，就全副武裝入去啊！你一定會非常後悔啊！你聽完我呢段嘢，記住 save 低。你睇翻半年後，我講過呢樣嘢，你就知道係大鑊噶啦。即係好似當時我有好多隻股票都話：喂，呢啲夢幻股好危險喎，大家要小心。全部一中晒啊！嗰啲全部都冇一半以上。咁嚟緊今次呢，係史無前例史詩級，因為而家中國同美國呢，除咗要你錢之外，仲要埋你條命啊！而家咁我哋重溫翻1929年啊，係一模一樣啊！因為冇破壞咧，係不能夠增長啊！而家應該成個社會已經去到一個點係冇增長。咁佢唯一嘅方法咧就係將佢全部徹底破壞，製造一個新世界秩序。呢個新世界秩序已經開始緊㗎啦。佢呢個前奏嚟㗎。你見到呢啲嘢喐嘅話咧，你就一定要小心。尤其是匯率，我都成日講啦，匯率係所有嘢之前㗎。佢未做所有嘢之前咧，貨幣會大混亂㗎。而家就做緊呢樣嘢，所以而家係非常之小心嘅時間，唔好見到少少反彈就好開心啊！咁當然啦，我短炒我亦都會有嘅，但係要小心啊！大家各位，唔係玩開就唔好玩，因為今次咧會令好多人破產㗎，真係破產啊！嗱，你睇下經濟大蕭條1929年嗰單嘢咧，國際嘅貿易銳減一半，美國失業率飆到25%，有啲地方去到30%都係失業。呢樣嘢呢，非常有可能發生，而家喺度進行緊。OK， 所以股票帶嚟嘅呢個同埋所有資產嘅泡沫一齊爆嘅時候呢，係史詩式啊，從來未見過。大家呢，真係要留意。想知多啲呢，就記住訂閱或者下邊讚個 like 留個言。咁咧，你呢條片呢，就有個記錄你記得低呢，我曾經講過呢樣嘢作為提醒。講得太快，聽翻之前，而家係全方位貿易戰升級，